出事啦！我家姐今日俾電話我，同我講佢喺中山市嘅市中心旗江新城呢一邊攞103萬嘅總價咧，執低一套2000零尺嘅大平層單位。喂，老友你瞓醒未啊？2000零尺103萬，你講緊6000零蚊方啫喎！中山市中心執垃圾都唔係呢個價啦，佢肯定俾人水咗㗎。我唔信啊！我即時今日去幫佢退訂啊！失策啦！呢間咁嘅2000尺大平層，佢真係夠膽死103萬啊！攞出嚟賣啊！你話抵唔抵死啊？哇！南北對流雙露台嘅戶型，我講緊我一個月工資6000蚊啊，我都夠膽諗呢度啊！月供講緊4000零蚊就話呢個成日話打歌符，今次真係有歌符俾你打㗎啦！嗱，呢一邊個露台仲誇張，你正常啲餐廳喺呢度㗎嘛，佢呢個露台啊，擺張8人位嘅餐台完全冇壓力啊！你睇多個餐廳俾你用喎，咁入到嚟廚房唔使講啦，肯定夠晒大嘅。我哋睇埋啲房先，啲房真係好誇張啊！一共加埋有3個廁所2個套房嘅，呢邊咧係做長輩房，有埋衣帽間，有埋套廁。呢度出到嚟嘅話咧，穿過呢個廳咧，仲有3間房。哇！真係太誇張啦，太誇張啦！嗱，呢一邊咧係書房，嗱呢一邊咧係我哋嘅公衞，呢一邊咧做公主房都冇問題嘅。再入嚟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仲要帶套廁，有埋衣帽間。哇！真係唔講咁多啦，各位朋友，我嗱嗱聲自己都去落訂買一套，同我家姐做鄰居先得啦。